18樓 C 座。編劇李三腳，監製陳聰。離別的藝術係由金剛、朱雪梅、陳慕賢、李錦、殷琪、陳聰聯合播出。借過啊！哎呀，麻煩借過先啊！廢青啊，搞咩啊？哎呀，借過先啦！嘢係喎，阿輝哥仔，哇，做咩拎住咁多嘢啊？喂，哎，係啊，你等陣先，等我擺低先啊！喂，呢度好多嘢啊！大編輯啊，係嗱，呢啲緊要嘢嚟噶吓，係，話你知，關乎未來嘅命運添啊！咁衰嘅，大學生你唔好玩嘢啦，周記又唔係好大。你攞咁多入嚟把屁咩？咩？你周記呢度又唔係港鐵，我嚟食個飯啫，你唔使限住人哋，又唔俾人帶咩大型行李咁係嘛？咁我就唔該你啊，麻煩將你未來嘅命運擺好啲，唔好擋住嗰條路。一陣間人哋有咩整到你條命運的話咧，就唔好賴人。哎呀，得啦，你放心啦，肥佬，我仲緊張過你咯。得，咁啊最好啦吓。喂，今日食啲咩啊？食咩啊？呢排有啲手緊啊。要個菠蘿包就算啦吓。菠蘿包個啦。飲品咧？哎呀，我唔使飲嘢啦，我唔頸渴啊我。齋菠蘿包啊？都話係咯，要講幾多次啫？好，等。幫襯得雞碎咁多，就喺周記搞咁多麻煩嘢，咁多花神，你個廢青啊！小心唔好阻住我哥哥做生意啊吓！啫，一陣搞到哥哥得不償失啊！喂，我咪已經擺好咗咯，紅姐。仲有啊，我呢啲咧就唔係麻煩，係叫青春。紅姐，我估你咧都已經唔記得咗呢啲係咩嚟㗎啦。你咩意思啊？咩啫？咪咁嘅意思咯。喂，輝仔，你都仲要青春？好心你啦，唔好以為自己仲係大學生就一定係後生先得噶。我諗咧，連大學啲教授都要叫翻你一聲前輩咯。張麗美，咩啊？你唔抵得我咩吓？喂，你都畢業咗咁多年啦，係咪都好掛住我呢啲咁美好嘅大學生生活咧？係啊，好掛住啊！嗱，不過咁，我份人就好現實嘅，就算大學生活幾美好都好，都比唔上可以獨立自主嘅生活咯，你恨唔到噶啦！哇！小心啊！睇住啊！小心！哇！邊鬼個啊？整啲咁嘅喺度，爭啲倒瀉杯嘢啊！哎呀，好啊，你噶啦，都有嚟低啦！阿長嫂啊，呢啲咧係我啲水樽啦，同埋傳單嚟噶。阿輝仔啊！乜啲咁嘅嘢係你噶？係啊，長嫂我噶，仲要啊，好緊要噶啲嘢。唉，我執翻起啲嘢先啦。好鬼嚟！哇，唔係啊嘛？我入去攞個菠蘿包啫，哇，就搞到四圍都係。喂，頭先叫咗你嘅大學生擺好你啲嘢啊嘛，你睇，搞到四圍都係。冤枉啊，肥佬！咩啊？我已經擺到好好噶啦，我係估唔到啊，咁都俾阿長嫂踢到啫嘛。喂啊，輝仔。哇！點解你會有咁多水樽㗎？係嘛？乜呢啲就係你講嘅青春啊，廢青吓！咁多個爛鬼水樽，你唔係諗住咁係想創業係嘛？呢啲嘢啊，頭腦同拼少少啊，大把啦！你咪以為咁樣可以賺到錢啊嘛？喂，紅姐咪住先，喂，你睇清楚咩啊？呢啲係上面寫住請投1號輝仔咩嚟噶？嘢，喂，阿輝仔，哇，唔通你已經得到祝福，可以參選立法會？乜原來你內頭咁大噶？大編輯啊，我係冇乜睇新聞啫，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依家立法會要入閘，哇，個難度有幾高先得噶？唔好講咁多啦，嗱聲執翻好啲嘢先啦。我咪執緊咯，執緊啊！喂，真係未啊？有隻杯咧碌咗去你個腳底嗰度，喂，你可唔可以幫我啊？等等。係啊，嗰度。得。嗱。唔該，真係未啊？嗱，我今次擺呢度 OK 啦吓。長嫂你唔會踢到啦吓。
哎，我 OK 噶。哦，你個廢青，你係咪喺度搞埋嗰啲咩不法勾當啊吓？咩啊？你講咩啫？等陣先啦，紅姐，你唔好咁有想像力啊！覺得我做緊啲不法勾當啊送啲嘢俾人，叫人投你一票，呢啲叫賄選啊，係違反防止賄賂條例噶。吓？咁仲唔係不法勾當？哇，紅姐啊，你真係唔識噶喎！咩唔識啊？呢個咧係講緊大學嗰啲投票咋？你見唔見到啊？我後面咧寫住機械人學會噶，呢啲咧宣傳品嚟嘅，係提啲同學咧就記住去投票，未去到賄選係嘛？喂，你送嘢俾人噃，叫人投票俾你噃，咁本質上啊，同賄選有咩分別啊？冇錯啦。咁大家又唔使咁認真嘅。嗱，大學嗰啲小型幹事會嘅投票咧，不嬲都有類似做法噶嘛。送下筆啦、手帶啊、file 啊嗰啲。喂，不過今次你派水樽又真係抌本咗啲喎，輝仔。唔係啊，真係未啊。咩啊？你有所不知啊。今次啊，如果唔抌多啲本，哼，我實俾人推翻噶。我話你哋知，我一定咧要守護住呢個機械人學會。等班人咧以為我咁好恰啊啦，仲想喺呢個時候啊造反啊！喂，阿輝仔啊，哇，咁聽你講，仲以為你係被軍事政變嘅政府添啊？咩又推翻又造反咁？乜而家喺大學嘅呢啲咩興趣學會幹事，喂，都會有咁刺激嘅嘢嘅咩吓？有書唔讀，去玩埋啲咁嘅無聊嘢，咁啊梗係畢唔到業啦！唉，俾你阿媽知道啊！分分鐘激到佢爆血管先。你個肥佬啊，冇咁衰啊你啊！咩啊？喺度咒人。喂，我係擔心你阿媽啫噃，我有講錯咩而家？我話你知，我哋嗰個機械人學會咧，唔係淨係玩噶。嗱，我哋平時咧，除咗會鑽研機械人原理之外，仲成日咧會出去參加比賽添。我哋做嘅嘢咧，好學術性噶。嗱，肥佬啊，你唔識咧，你就唔好喺度咧亂立亂去詆毀人啦。咁唔好意思啊！見得你整個齋菠蘿包咁簡單啫，唔緊要，周伯伯請你飲杯金牌咖啡。喂，阿肥佬，你係咪講真嘅先啊？當周伯伯支持你去追逐夢想咯。正啊，輝仔，可能周老闆咧都俾你咁認真嘅態度嚇親啊！喂，我堅係認真噶。話晒啊，我都付出咗咁多年嘅心血啊，喺呢間學會身上啊。嗱，我啊見證住咧呢個學會最風光嘅時候。係，雖然中間咧大家都有啲爭拗嘅，咁但係至少啊，我哋係一個共同嘅目標，一心咧係想鑽研機械人噶嘛。不過咧呢2年咧學會係一路走下坡，甚至個方向咧都開始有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先要咁努力啊，我想救翻個學會嘛。呢個廢青都幾搞笑喎吓！呢個大學學會都可以講到咁誇張，人哋唔知噶。仲以為你係咩大企業嘅 CEO 添啊！嗱，紅姐你呢啲就係唔明啦，我呢啲咧叫做有熱情同埋熱血，咁我先至咧唔想個學會啊繼續沉淪落去嘛。阿輝仔啊，嗱，你講到個學會近排咁唔掂啊，喂，咁到底發生咗咩事先？講起我就嬲啦！我班同學啊，最近個個咧，都用晒 AI 去寫 program，已經冇人啊再肯為個機械人去親自寫嗰啲代碼，全部嘢咧就俾晒 AI 去做。喂，呢啲咧根本連作為 programmer 嘅自尊同埋尊嚴啊都放棄埋啊嘛！尊嚴值幾多錢啊 ？AI 做到啊，點解唔俾 AI 做先？分分鐘啊做得好過你啲人做添啊！你而家出到嚟啊做嘢啊！個個都係要用 AI 噶啦，想避都冇得避啦，係嘛？喂，係啦，阿輝仔啊，乜你唔係不嬲都好接受呢類型嘅新科技嘅咩？係大編輯，我都好中意用呢類型嘅新形式嘅 AI，咁但係依家講緊係我哋對機械人嗰個種熱情啊嘛。喂，整一個機械人出嚟咧，就好似咧自己親生嘅小朋友咁。如果連幫佢寫代碼嘅過程都假手於 AI 嘅話，喂，你哋諗下啦，咁同啲人搵代母生小朋友有咩分別啫吓？喂，等等先。但係你講到佢哋又奪權又造反嘅，咁
咁同 AI 有咩關係啊？其實咧，我唔肯用 AI 去寫，咁佢哋咧就好難對我做到啲咩嘅。不過咧，佢哋一個二個啊，就遮頭遮路，話我已經喺幹事會度太多年咯，咁啊叫我咧係時候要退位落嚟，讓俾啲新人去做啦。咁啊叫我唔好再做。啱啊！咁你講我嚟聽啦。你喺呢個幹事會度做咗幾多年啦？係啊係啊，幾耐啊？做咗幾耐啊？係啊。諗翻先。應該係我大學2年級，跟住做到而家咯。哎呀，咁耐啊！輝仔啊，咁就梗係一早就應該退啦你。係咯，退啊！有幾耐喎？喂呀！乜你哋啊一個二個啊都係咁是非不分嘅啦吓？真係大學生，你講清楚吓，點樣是非不分先？嗱，你一鬧咧就鬧埋大編輯噶咯噃，人哋話晒都係報業界嘅新聞界嘅資深大前輩噃，你話人哋是非不分，分分鐘構成個誹謗噶噃，話你知啊？哎呀，咁又唔使去到咁誇張啊，係嘛？大家傾下偈啫嘛，以事論事啫嘛，吓。哇，係啦，輝仔，請問我哋到底係點樣是非不分啊？你講啦。嗱，大編輯，大學幹事會呢啲職位咧，以至到任何位置都好啊。係。喂，咁都梗係要有能者居之噶啦，係咪先？咁同關做咗幾多年啊，有乜關係啫？係嘛？喂，最近好 key 嗰間咧科技公司甲骨文都係啦，佢哋個創辦人81歲啦，由公司創辦到依家，佢都仲做緊嘅。嗱，即係咁。做到啦，咪繼續做咯，係咪先？咁做乜硬係要讓位俾其他人啫？你都識講有能者居之啦，吓？乜你係有能者咩吓？阿紅姐，你啊識得我遲啊！我話你知，我讀中學嗰陣已經有機械人小王子呢個稱號噶啦。哇，咁勁啊！我老豆50年前夠係賽跑冠軍啦。係啊。你講呢啲嘅你，喂，同你哋講極，你哋都唔明噶。我對呢個學會嘅貢獻咧，我真係要講3晚都講唔晒咯。總之咧，依家就係佢哋要逼我走咯。嗱，學會嘅章程裏邊咧就寫明，任何會員都可以參選幹事會嘅。嗱，佢哋唔侵我玩啦，我依家諗住咧搵另外一班人組隊，跟住就同佢哋冚過咯。哇！又組隊又冚過咁，到底輝仔喺度講緊啲乜嘢啊？係咪又係打機嗰啲嘢啊？唔係啊，長嫂，冚莊咧係講緊大學裏邊嘅學生組織嘅幹事會選舉。因為咧組成候選幹事會都需要一定人數。一般咧都係得一個候選幹事會有足夠票數就可以當選噶啦。咁好少好似輝仔咁咧會出現冚莊呢種情況嘅。有啲明明地啦。即係好似而家講緊嘅立法會選舉，都要等人投票嗰啲咁係嘛？可以話類似嘅。不過我覺得會似內閣多啲咯。不過算啦吓。喂，輝仔啊，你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同人冚莊，諗住搞大件事啊？講到明先，我就唔係要搞大件事，我係要證明我嘅實力啫。吓？喂，乜咁都有人肯陪你癲咩？未有噶。我想整定咁多宣傳品先，就係要俾佢哋睇到我嘅決心，跟住先吸引佢哋咧就加入我嘅陣營咯。哇！要用到咁嘅招數，仲應唔應該去選？你自己都應該心知肚明啦。咩啊？如果有咁強大嘅聲音、咁強烈嘅意見，叫你唔好再留喺呢個位置上邊，就算啦，能力有幾咁高，搲爛塊面勉強留喺度都冇意思啦。冇錯啦。喂，阿老周，我一聽你咁講，你似乎唔係淨係講緊阿輝仔嗰個選舉喎。講咩選舉都係咁話啫，道理都係一樣嘅。大環境唔容許的話咧，能力就算再高啲都冇用咧。喂，咁但係咧唔容許咁都要俾個合理嘅理由噶。喂，即係如果淨係講做得耐就冇得留低嘅話，唔講道理咯咁樣。費清啊，唔該你得閒睇多啲新聞，唔好淨係喺度掛住打機同埋砌嗰啲機械人啦。
而家立法會裏邊啊，70歲以上嘅全部都冇得留低喎，識得喺適當嘅時候讓個位出嚟啊，先至係知進退，唔會俾人笑你不知廉恥、苟延殘喘啊！嗱，你哋見阿葉劉議員啊，幾有咁幹勁啊？吓，幾咁依依不捨都好啦，哎呀，最後嗰一刻啊，都係要出嚟宣布退位讓賢啦，俾年輕人一代接棒啦。喂，係咪啊？依家咧，全世界啊，咁多國家領導人啊，都係7老80都仲係做緊噶啦，有啲咧仲做咗超過10年添啊！喂，咁嗰啲咧，又係咪紅姐頭先講嗰啲咩話？不知廉恥啊嚇，苟延殘喘啊嚇！喂，你唔好屈我喎，我邊有咁講過啊？你真係喺度屈人。咁年齡咧，只係其中一個因素啫。你見今次立法會冇得選嘅，都有唔少係後生噶啦，冇得到祝福嘅，咁啊自不然就冇你份啦。嗱，講明先啦，港澳辦話提倡呢啲祝福名單論咧，係反中亂港嘅勢力嚟嘅。今日都有評論話有機會係違反國安法啦，啊，知唔知啊？喂，咩祝福啊？係佛祖嘅祝福啊，定係上帝嘅祝福啊？咁咪就係咯，我頭先咪就係講緊佛祖祝福咯。我話知佢係佛祖定上帝啦吓，我啊絕對唔相信啊有祝福名單呢個講法嘅。喂，係咪你又會咁肯定噶？諗真啲啊，大編輯。如果你係講緊一張白紙黑字寫到明，全香港有咩人可以參選嘅名單，我啊實唔會相信噶啦。咁我都唔會相信啊。咪就係咯，我啊覺得咧，無論係立法會定係咩組織都好啦，每次一諗要唔要換人嗰陣，最重要嘅就係睇翻個組織未來係點樣發展。如果佢計劃嘅未來都冇你嘅位置嘅話，自然然就係你需要退落嚟嘅時候，喂，呢個都係 common sense 嚟嘅啫。咁都係嘅。我見有啲評論都話，香港係需要一個更年輕化、更專業化嘅立法會啊。最緊要咧係可以無縫配合到行政機關。如果配合唔到呢個目標嘅人咧，自不然啊會有不同嘅聲音啊，勸佢退噶啦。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年紀太大，議事能力唔夠專業，又成日去窒政府嘅，又破壞冇建設嗰啲，梗係冇得留低啦。嗱，所以輝仔，你個學會想你退落嚟，都唔係冇道理嘅。喂，佢哋未來嘅方向啊，就係要用 AI 去整機械人。咁既然你咁反對嘅話，一齊玩落去都冇意思，咁咪索性勸退你咯。喂，唔係啊嘛，有冇搞錯啊？乜組織咧就一定淨係講集體意識嘅咩吓？一啲個人意志都冇嘅咩？喂，呢啲話晒啊，公開選舉嚟噶嘛？我講緊我個學會咋吓？成日講個人意志咪出事咯，廢青。好似啱啱嗰屆美國大選啫嘛，個個都話嗰拜登咧夠鐘退休噶啦，佢死都唔肯走，一定要選，點知係搞到人人喊打，臨急臨忙啊，先揾翻個後生嘅副總統上陣，最後啊，連個選舉都輸埋啊！咁啊，拜登唔走咧，都唔係淨係佢一個人嘅主意嚟嘅，都有黨內嘅因素嘅。一來佢就未準備好接班，二來其實佢當時喺黨內仲有好大嘅影響力噶嘛，唔少人都要繼續跟住揾食噶。總而言之咧，作為組織嘅一部分，就應該為組織整體嘅利益着想，唔應該淨係為一己之私啊！組織需要你退落嚟嘅時候，就應該有廣闊嘅胸襟。港澳辦啊，都讚放棄連任嘅人啊，係高風亮節啊！喂，阿葉太都有講噃，冇人叫佢退選，只係希望交棒俾年輕人喎。咁啊，始終大家都係政治人物啦，出嚟講嘢就好得睇嘅，知道喺最適當嘅時候離開，講翻合適嘅說話。咁大家好嚟好去啊嘛，日後江湖好相見喎，係咪？無謂大家搞到咁尷尬啊嘛。咁啊一定會唔忿氣咯，係嘛？咁同逼走有咩分別？我話我啊，喂，但係你咁樣玩串個 party，即係擺明要同人反面，
咁到時你喺選舉輸咗，大家又會面阻阻喎。喂，咁咪連班志同道合嘅朋友都冇埋。咁我都有諗過，咁但係可以點啫？我真係唔想個學會啊咁樣落去嘛。個社會咁唔和諧咧，咪就係因為有你呢啲人咯，係都要同個主流社會對着幹。哎呀，輝仔，你咁樣嘅自己都會好唔開心嘅啫。咦喂，大學生，乜你又換咗手機啊？好似換咗冇幾耐啫喎！哇，乜你咁多零用錢嘅？哎呀，咁之前嗰部啊用唔到 AI 功能啊嘛，咁唔啱用咪換咯，冇得勉強噶喎。嗱，你都識講啦，唔啱咪換咯。係人哋唔你啊，想換走你。不過咧，你都可以換個角度去諗，呢班人唔啱你玩啫，你咪自己另起爐灶又好，搵其他新嘢玩又好咯。喂，識得放手，咁人生咧都總叫做瀟灑就一回啊嘛！哇，你個瀟灑啊講得輕鬆啊！如果有人啊叫你放棄周記啊，你都放棄唔到啦，係咪先？咁都梗係啦，因為我係周記老闆啊嘛！啊，我就係自己命運嘅主人，只有我自己叫我自己放棄周記嘅啫，人哋唔可以嘅。哥哥啊，你好有型啊！喂，咁我點啊？咁我係咪真係要放棄啊？梗係要放棄啦！你其實而家個世界咁大，學校班人唔啱玩啫，你咪出去揾其他志同道合嘅人一齊搞其他活動，咪仲好。都係啊，我問下 AI 應該點做先？咁你記得問埋 AI 呢幾箱水樽點樣處理喎？係喎，嚇唔係啊嘛？喂，呢啲我兼職嘅血汗錢嚟㗎。18樓詩就知離別的藝術，經已播放完畢。18樓詩座。編劇邱思圖，監製陳聰。水上樂園蝕大本係由金剛、朱雪梅、陳慕賢、李錦、何明光、殷琪、陳聰聯合播出。咁多位想八卦問下點？依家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啊，仲有冇得買飛入場㗎？哦，冇咯噃，天氣開始涼啦嘛，水上樂園要季節性休園啊。咁咪好咯，水上樂園蝕咁多錢，咁趁住冬季閂門，仲可以止下血添。我點解啊？我明明生意唔好啊，點解仲要閂門唔做生意啊？大三，你知唔知水上樂園啊，一日運作要花幾多開支啊？冇人幫襯仲要開門，咁同賭錢落鹹水海有乜分別啊？切，我鬼知咩？我又未做過水上樂園。你喺後欄洗大餅啊？係啊，唔用水嗰陣啊，你都識得閂翻個水龍頭啦，係咪啊？梗係啦。乜同你咪一樣？聽新聞講啊，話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咧蝕咗好多錢啊！係咪會仲唔住啫嗱，三哥呢個就好難講啦。但係事實就係咧，上個年度啊，水上樂園出現1.84億嘅虧損啊。雖然今個年度嘅虧損有少少收窄，但係而家咧依然要蝕近1億5千萬啊！主席龐建貽都形容水上樂園距離賺錢仍然好遠啊，而且仲未有解決嘅方法噃。有意見又認為咧，應該考慮結束水上樂園嘅管理同埋營運咧。咁方法唔係冇嘅。報紙呢度有講啦，有議員建議將水上樂園交俾康文署管理啊。我真係黐佢個筋啊！搞出個大頭佛唔知點收科，然後執翻俾政府去處理啊！哇！咁你成件事講得通唔通啊？咁咪就係咯。
喂，依家庫房赤字喎，如果年年仲要孭多成億嘅虧損，呢條數點計都計唔掂咯。水上樂園開咗唔係好耐啫，哎呀，我哋係咪應該俾啲時間佢啦吓？哇，好彩冇話三哥你唔係做生意啫。咩啊？如果唔係，蝕死你都未天光啊！橫掂啊，起一出嚟啦，就咁唔要啊，好浪費喎。咁講唔定有一日可以翻本呢。唔知但係以佢嘅走勢咧吓，長遠嚟睇啊，似係輸多一個40億都回唔到本喎。唔係啊嘛？起個玩水嘅公園都要40億。梗係啦，就係因為造價要成40億，入場費啊，咪唔可以收得平咯。咁入場費要幾錢啊？大人要5嚿幾水咁你自己計下啦。哎呀，撞鬼咩？玩水啫喎，使唔使咁貴啊？所以我哋一家3口啊，只係去過一次咁大把咋。除咗入場費之外咧，入到去租 locker 又要另外收錢，收成幾嚿水噶。哇！仲要係未必一定有 locker 俾到你添啊。哇！仲有咧，食嘢都未計嘅。算吧啦，而家咩年代啊？仲興玩水上樂園嘅咩啊？係啊，老周都唔係噶，而家全世界都有唔少大型嘅水上樂園啦，當中有10幾個啊，每一年錄得過百萬人次入場噶。你唔好理人哋搞乜嘢啦，你顧掂自己先啦，係咪啊？幾廿年前海洋公園一樣有水上樂園啊，你仲記唔記得啊？點解要關門大吉啊？點解？又冇人幫襯咯，點解啫？就係咁簡單。咁咪就咁簡單。哎呀，咁啊要公道啲講，舊嘅水上樂園嘅設施係老化嘛，同而家嗰啲，的確差好遠噶。問題咧就係其他地方進步咗好多啊，變相咪令到香港嘅水上樂園冇晒特色咯。舊嘅水上樂園有人造浪玩嘅，喺嗰個年代啊，已經係好巴閉噶啦。喂，但係你又要諗下，你一家3口入場，淨係入場費啊，都要成1000幾蚊。呢個價錢啊，去迪迪尼玩都夠啦。咁啊，幾時都係有比較先有傷害噶啦。哎呀，幾百蚊入去玩水喎，真係貴咗啲喎。咁啊，要視乎個場好唔好玩啊。嗱，好似大編輯都講過啊，世界上有好多水上樂園都做得出色嘅，仲要年年賺大錢添。係啦，阿 May啊，你成日都周圍飛嘅，咁講俾我哋聽，你去過幾多個水上樂園玩啊？三哥啊，其實我對水上樂園冇乜興趣嘅。嗰啲玩後感咧都係朋友自己講翻㗎咋。譬如嗰個，上網揾下嗰個先啊。有啦。嗱，呢個咧就喺美國佛羅里達州嘅水上樂園。哇！你淨係睇啲圖片啊，係咪都好正先？咁啊，佛羅里達州出晒名啊，好陽光噶啦，啱晒戶外活動啊。啱啊！嗱，呢個咧就係非常出名嘅環球影城度假村水上樂園，叫做火山灣啊。係喎，真係有座火山喺中間噶。呢個咪就係人哋嘅賣點特色咯，一眼就認得出嘅。除咗火山灣之外咧，仲有呢一個都好出名噶。睇個樣啊，似係美國喎。係啊，一樣咧喺佛羅里達州出晒名，有好多激流玩噶。嗱，最新興建呢一條滑梯咧，又長又斜，仲可以同隔籬嘅人鬥快添啊！喂，我都睇到喎，喂，你呢個正喎。不過唔知排隊咧會唔會排好耐噶吓？我未去過，答唔到你喎。不過咧，我聽朋友講係好玩嘅。嗱，跟住咧仲有呢幾個分別就係杜拜嘅，仲有吉隆坡嘅。呢啲咧全部每年都吸引到過百萬人次入場噶。喂，係啦，阿 May 啊，你會唔會數漏咗廣州嘅長隆啊？嗰個更加唔使講啦，仲錄得全球最高入場人次添。哇！香港面前有咁多對手，真係好難超越佢哋噶。所以我一早咪講過，算吧。海洋公園好地地，做翻保育唔得咩？喂，做呢啲有限錢嘅啫噃。嗱，睇翻盤數啊，
熊貓保育嗰邊咧都仲算 OK 嘅。咁啊，正如阿 May 所講，水上樂園嘅競爭對手啊，實在太強啦。海洋公園自不然咧就會被比下去噶啦。咁啊，因為啊玩得未夠盡啊，主題未夠獨特啫。唔係啊嘛，我睇人哋嗰啲激流啊，已經玩到好盡噶咯喎。哎呀，長嫂啊，真係咁點啊打功夫咧都可以以柔制剛，以慢打快啦，係咪先？咁人哋玩得激啦，我哋都可以咧反個轉頭咧玩悠閒，玩有品味噶嘛。嗱，即係咁啊吓，真係咁講啫。我哋香港搞翻個咧天體水上樂園嗰個，喂，有冇得諗啫吓？你講咩啊？你個衰仔啊！你講乜鬼啊？哎呀，諗埋晒啲衰嘢你真係。水上樂園係合家歡嘅地方啊！搞埋啲咁嘅嘢，你真係噏啊！咩啫？三姑同埋長嫂仲有你啊，係你哋戴住有色眼鏡啫嘛。嗱，話你哋知啊，其實咧天體呢啲喺外國好平常㗎啫嘛。喂，同埋話邊個水上樂園啊，一定要行呢個合家歡路線先得噶。喂，大學生用你嘅人頭豬腦諗下啦。咩啫？而家水上樂園都已經做到翻本無望啦，你仲叫人唔好再做家庭嚇？係啊，真係。因為講真喎，雖然話水上樂園呢係行合家歡嘅路線啫，只不過裏邊啊都有唔少嘅設計係啲細路唔夠高度玩嘅喎。喂，阿迪士高啊，咁啊，因為你個女啊仲係細啊嘛，因為安全嘅理由而有身高限制㗎。任何一間水上樂園都有㗎咯。嗱，咁咪出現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啦。若然細路都可以玩嘅設施唔夠多，咁我哋一家三口啊，仲使鬼俾成1000幾蚊入場咩？去康文署屬下嗰啲泳池啊，好多都係平靚正㗎。迪士高公眾泳池嘅設施同埋規模係應該同水上樂園有啲地方唔同㗎喎。都係嗰句。有比較就有傷害，依家新起嘅公眾泳池啊，一啲都唔失禮噶。啲細路玩水玩得好開心，我哋一家三口玩足大半日啦，一嚿水都唔使啊！咁又係啊！淨係租用 locker 都慳翻一大筆啦，係咪先？正如阿老周真係講得啱噶，海洋公園專心做翻保育，可能係唯一出路噃。咁又未必喎，大編輯。因為依家全世界都有個新風氣，就係覺得啲水族館啊、動物園咁，成日困住啲動物喺有限嘅空間活動，係剝削動物自由嘅行為，令到有部分人呢唔再去呢啲地方噶。係啊，唔可以困住啲動物啊。咁即係要睇野生嗰啲咯，係嘛？咁要去野生嘅動物園呢近近地啊，廣州都有啦。個場仲好大添噃。想去遠少少嘅日本啦，日本都一樣有噶。日本日本有邊個野生動物園係出名噶？我未聽過嘅。依家日本嘅日本紅人啊，周街行搵嘢食噶。仲走入埋市區嘅住宅，哇，仲野生過野生動物園添啊！老實講啦，做生意咧都係現實啲好，凡事開大咗個頭啊，要翻轉頭唔係咁容易嘅。係啊，咁水上樂園都好現實噶，現實啊，咪就係蝕大錢咯，就係咁簡單。我真係拗爆頭都唔明，海洋公園咁大間企業，照計咧，每做一種重大決策之前咧，都應該慎重諗過、度過噶嘛。喂！使成40億幾嘅水上樂園，喂，唔係諗過點樣翻本嘅咩吓？喂，老周啊，咁你要公道啲講。點啊？海洋公園拍板話要起水上樂園啊，已經係2013年嘅事啦。中間經過幾次嘅改朝換代，後來又遇到疫情，好多事情啊，完全啊意料唔到噶嘛。算啦，周老闆都講得啱噶，做生意都係現實啲好。喂，如果咧海洋公園想做到好有特色，最簡單嘅方法咪就係同外國嘅 IP 合作，做翻個主題公園。
咁衰極都有個譜啊。IP 啊，阿美係啊，我間唔中都聽人講過噶。嗱，三姑，簡單啲解釋咧，就即係一啲具有獨創性、商業價值嘅智慧財產權。譬如話啲動畫啊、漫畫公仔啊、品牌啊咁。總之揾得可以合作嘅 IP 咧，通常都已經受歡迎程度都唔少噶。咁我明啦。就好似而家好流行嗰啲黐膠花啊，同埋 BoBo 公仔咁啊嘛，係嘛？係啊，就係呢啲咯。喂，呢啲大生意嚟噶，銷售額億聲噶。講到黐膠花公仔啊，喂，之前喺香港搞嘅活動咧，大人細路都中意玩嘅喎。人山人海，旺到好似賓墟咁樣噶，一啲都唔簡單啊！咁咪即係證明咗而家啲人嘅精神年齡咧越嚟越幼稚咯。喂，老周啊，你呢啲係偏見啊！報館啲記者仔都話，而家生活壓力好大啊嘛，就係多得嗰啲公仔啊，先至攞到輕鬆治愈嘅感覺啊！係精神食糧嘅一部分嚟噶，你知唔知啊？冇錯啦，只要市場有需求，咪就會有錢賺咯。不過以我所知啦，呢啲公仔主要係賺亞洲市場嘅錢喎。喂，咁都仲唔夠啊？點都好過水上樂園啊，完全冇 market， 連本地人都唔 buy 啊嘛。哎呀，計我話咧，就唔好跟風。做啲有本地特色嘅嘢。香港以前真係好多人畫嗰啲漫畫啊、公仔啊咁噶，可以試下喎。冇啊，我知道啦。你係想講老夫子啊，抑或大番薯先？若然揾呢兩件嘢嚟做主題公園，你覺得好有吸引力嘛？哎呀，老周，唔止老夫子同大番薯啊，嗱，仲有牛仔啊，13點啊。哎呀喂，阿三姑，呢啲漫畫人物啊，只有你識、我識同埋周老闆識嘅啫。阿輝仔同真恩美係唔會識噶。咁啊係啊，我真係唔識噶吓。係咯。不過咧，我頭先見到阿真恩美咧，哇，聽到反晒白眼咁。喂，我估佢識喎，可能。真係啊，我哋啲老人家係識呢啲嘅咋。仲有啊，城寨都一樣好有特色嘅。聽講喺日本咧好受歡迎喎，係嘛？阿美啊，最有特色嗰度真實嘅城寨咧，30幾年前啦已經拆咗啦，而家仲攞翻出嚟講。咪玩啦，得罪啲講句啊，呢啲所謂 IP 擺到上國際層面，根本就唔夠班嘅。就算係喺日本啊，都只不過係極之小眾嘅人有興趣。用呢啲嘢做主題，賺唔到大錢嘅。哎呀，咁你又唔啱啦，咪？咁你又唔使踩到自己人咁盡噶嘛？喂，老實說話，不嬲都係最難聽噶啦。如果香港啊真係冇一個好嘅 IP 向海外輸出，咁咪搵外國嘅 IP 一齊合作咯。呢啲嘢咧，只要肯俾錢，以香港嘅國際地位啊，點都可以買到一個半個啩。Exactly。但係點先算係國際認可受歡迎嘅 IP 咧？小精靈咪就係其中一個咯。啱啊，係啊。喂，唔係講笑喎。舊年呢，真係有全個日本想搵個地方，就起全球第一個小精靈主題公園啊！喂，咁當時呢，係有傳過香港有機會噶。哎呀，輝仔啊，呢個只不過係傳聞咋，以我所知係冇實質傾過噶。哎呀，咁咪就係可惜咯。即係咁啊，如果搞到嘅話，掂晒啦。喂，唔係啊嘛？捉精靈都玩咗成10年噶咯喎！唔好講少啊，長草咩啊？雖然捉精靈個 app 咧只係玩咗10年啫，但係只不過呢個 IP 品牌啊，差唔多有30年歷史啦。我有啲同學咧細個玩緊，喂到依家結埋婚有埋細路，都一樣照玩嘅。咁咪大人細路一齊玩咯，橫掂比卡超大人細路都中意噶，係嘛？啱啊，都已經差唔多成30年啦。卡通片啊一路仲做緊，年年都有套電影版嘅。就個零禮拜之前啫嘛，仲出咗新機，輝仔依家咪就喺度打緊咯。係啊。仲有嗰啲遊戲卡啊，哇，炒到幾貴啊！我就咁講呢啲啊，成條產業鏈出晒嚟。嗱，呢個咪就係 IP 經濟圈咯。咁啊，小精靈啊，都差唔多係成30年咯。
叮當啊、龍珠嗰啲，直頭40年以上添咧。哇，係啊，喂，真細佬啊，係啊，龍珠先犀利啊，係啊，連阿居明大師都識啊。喂，講起龍珠咧，香港已經錯失個機會啦。聽講啊，沙特阿拉伯已經拍咗版，會喺當地起全球第一個龍珠主題公園，佔地超過50萬平方公尺。喂，擺明係一個賺硬嘅大 project 嚟喎。咁中東佬有錢啊嘛，有啲嘢啊冇得羨慕嘅。喂，咁我覺得奇怪喎。既然呢啲卡通人物咁賺錢嘅，咁點解日本自己唔做翻啫？你真係你成日都係咁嘅。咩？你問嘢都問得蠢過人嘅。咩啊？點解日本啲回轉壽司店要嚟香港做過江龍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喎，好賺咯。香港任何一間分店盤數啊，都靚過晒日本全國嘅分店啦。冇錯啦，答案咪就係咁簡單咯。咁你就知道外國人啊更加願意使錢啊，賺外匯好過賺日本紙啊嘛。咁人哋啊咪將自己啲公仔搬出去賣咯。係啊，嗱，正所謂啊，家家有求，商業世界就係咁運作噶啦。喂，你哋唔好睇小沙特阿拉伯啊！龍珠主題公園呢，只不過係娛樂城嘅其中一個 project。嗱，之後呢，仲要配合F1 啦，4年後舉辦嘅世博，之後呢，仲有意申辦嘅世界盃。哇，人哋啲盛事啊，色彩繽紛，件件都係國際級㗎。但係我又睇唔出呢啲盛事呢，又可以凸顯到當地嘅文化特色喎，有嚇。講阿婆。咩？咁你答我啦。水上樂園邊一忽係有香港嘅特色啊？其實咧都經常同外國品牌合作噶啦。你嗱，迪迪尼咪就係咯。啱啊，迪迪尼依家賺錢喎。咁迪迪尼啊真係抵賺嘅喎。記得香港迪迪尼啱啱開幕嗰陣啊，嗰啲人咪笑佢哋地方細啊，冇特色啊，完全同美國、日本冇得比啊咁嘅。依家真係做出好成績嚟噶喎。咁迪迪尼嘅員工真係好落力噶，的確咧係越做越好嘅。我身邊好多朋友啊，都一家大細年年都去一次噶。又唔知迪迪尼嘅，任何地方嘅環球影城啊，咪一樣係買外國嘅 IP 翻嚟做主題。喂，雖然我覺得咧呢件事係冇可能發生嘅，不過諗下都好啊。嗱，即係咁啊。如果龍珠咧可以同水上樂園合作啊，咁啊擺一座咧幾層樓咁高嘅神龍雕像，咁啲泳池18樓 C 座，編劇烏鴉文，監製陳聰，加速1.5倍。係由金剛、朱雪梅、陳慕賢、李錦、陳聰聯合播出。嚟，咖啡，輝仔。唔該啊，唔該長嫂。唔使。哎呀，有冇搞錯啊？輝仔，你嚇死人咩？睇緊咩咁刺激啊？唔好意思啊，長嫂，我煲緊劇啊，仲要係最緊張嗰幕添啊！煲緊啲咩劇啊？點解你睇嗰個畫面？點解啲人講嘢咁快咁嘅吓？哎呀，長嫂，我用緊1.5倍速睇緊啊嘛，係快啲嘅。咁樣睇法，睇到眼花啦！真係追唔到喎，追唔掂噶。呢位大學生打慣機噶嘛，懵婆。你就梗係追唔到啦！輝哥仔，哇咁樣睇法，好好睇咩？而家姐有咩問題啫？喂，其實我覺得幾好啊，我已經習慣咗添噶啦。話你哋知，2倍睇啊，我都好輕鬆啊，真係。點解要習慣睇得咁快啫？哎呀，時間有限啊嘛，度叔。咁多好片要睇，我點睇得晒？嗱，多得呢個倍速功能咧，我先可以短時間咧煲到5季60集啫。哎呀，你咁樣啊，唔係煲劇啊，係吞劇啊！哇，喂，大叔識玩食字啊我就話咧吞得晒咯，咁咪好咯，快靚正啊嘛。咁樣吞法啊！怕會消化不良啊！杜叔啊，嗱，唔好意思都要講句咯，
即係如果你反應慢咧，就梗係怕消化不良啦，係咪先？但係咧，我呢啲吸收能力極強嘅，有咩所謂喎？喂，阿輝仔啊，我又唔係咁諗喎，我都有追劇睇劇啊，梗係要慢慢睇㗎啦。你較快嚟睇喎，嗰啲演員講對白好似打秋風咁，做咩表情都睇唔切。啊，係啦，煲劇個煲字係用文火，即係慢先就可以欣賞到噶嘛。睇戲啊係要享受嗰個過程個節奏啊，知唔知啊？係啊。阿棠，係乜你好多時間去煲劇咩吓？係周老闆講，我梗係冇時間啦。只不過間中望下周嘅嗰部電視機咧，睇到一節半節咁多已經係偷笑啊！所以好似阿輝哥仔咁樣，咁有充裕時間，又打機又走堂，點解唔用正常時間去欣賞劇集咧？嗬？喂，阿杜叔話，你咁講咧，其實你係羨慕緊我啊，定串緊我咧吓？我哋出嚟咯。我梗係羨慕你啦。哎呀，講嚟聽啦，我有個契女都係咁噶，成日話就算嗰套劇有幾十集都好啦，佢好快就睇晒噶啦。佢加速嚟睇啊，點有氣味嘅啫？哎呀，三姑啊，依家咧係講求效率噶嘛。嗱，話你哋知啊，我啊覺得倍速咧，簡直係世界上邊啊偉大嘅發明嚟咯。哇，大學生講到咁誇張啊！哇，咩誇張啊？喂，呢啲事實嚟噶。嗱，你睇下一集劇閒閒地咧都個零鐘頭噶嘛，咁一季就10幾集喎，仲要咧難免有啲場口啊會揼波鐘嘅。咁鬼悶嗰啲啊，咪飛咗佢咯。飛咗佢啊？點睇得明噶？喂，阿三姑，悶場嚟噶嘛，加快啊！就算唔睇啊都罷啦，係嘛？即係如果唔明咯，咁到後尾咪翻轉頭睇慢鏡咯。咁啊係方便啲。不過咁樣咧就唔得矜貴啦。吓？點解啊？點解？我講你聽啦，輝仔，我哋嗰個年代睇電視啊，甚至係早啲聽收音機嘅廣播劇，的場聽啊，就要特別留神嘅。錯過咗就可能要等好耐先有得重播噶咯。來得不易，咁咪更加珍惜咯。咦？阿三姑啊，咁你似乎係借講電視同我傾緊佛偈吓。咁我梗係知道咧，冇得回帶，要睇直播啊，先係最珍貴啦。不過依家咧，乜嘢都追求速度噶嘛，資訊又咁多，咁可以提高效率啊，有咩唔好？喂，阿輝仔，你講乜嘢都追求速度啊？我就唔認同啦。嗱，好似我哋周記啲金牌咖啡咁啦，係要慢慢品嘗噶嘛，咁先至嗒到嗰啲味道噶嘛，係咪？哎呀，咪扮嘢啦，老周！你唔係望嗰啲客快啲飲完，可以做第二輪生意咩？收聲啦，冇錯。如果我係貪快嘅，我就唔叫做周記茶餐廳啦，我就叫做周記快餐店啦。係咯。我啊唔信呢，如果我喺度飲一杯咖啡跟住磨爛隻啊，你呢個肥佬啊仲會笑笑口咁招呼我咯。如果你真係一杯咖啡坐成日咧，我就即刻打電話叫阿輝貓落嚟接你走。如果唔係啊，你用乜嘢當到呢度係偷懶樂園噶？得啦！哎呀，我買你肥佬怕，你攞個核彈級數嘅制裁出嚟喎。我保證啦。如果我坐得耐嘅話咧，以後幫襯你2杯咖啡 OK 未？輝仔啊，我硬係覺得而家科技太發達啦，咩都咁方便，但係搞到人人咧都冇晒耐性。冇耐性係必然噶啦，三哥。往日我哋睇劇啊，1晚1集嘅啫嘛，一個禮拜有5集追，係嘛，已經不得了噶啦。佢哋而家追求嘅就係一晚睇晒成套電視劇，仲有嗰啲乜鬼嘢咩雪劇啊，一輪嘴咁講晒。喂，阿老周，雪劇？咩雪劇啊？你聽我講啦，唔係踩雪劇嗰啲雪劇啊，我係話雪咧，劇咧就係說話嘅雪，劇本嗰個劇。係啊。喂，肥佬，識嘢喎，估唔到你都識啲嘢喎。大表叔有同我講噶嘛。見你成日對住嗰部手機同埋電腦，都見得多啦，係咪？喂，咁即係咩啫吓？
即係有個人喺網上將嗰啲電影啊、電視劇啊節錄晒啲片段，然後成個古仔用口講出嚟啦。哎呀，咁咪即係廣播劇？咁啊，梗係唔係啦。佢濃縮晒成個古仔，5分鐘就講完成套戲，15分鐘就講完成套電視劇嗰啲啊。係啊！哇！如果我形容咧，呢啲直頭係濃縮雞精咁添啊！其實係幾啱我哋呢啲咧日理萬機嘅大學生嘅，真係。咩話？咩啊？你日理萬機？係啊，你有冇咁嘅資格啊？你喺周記啊，除咗打機上網，仲有咩做啊？你咩？萬機？淨係你頭先講呢2樣啊，我啊已經大把嘢做啦。你估我啊淨係打一隻 game 同睇一套戲嘅咩？所以你哋咪變成好冇耐性咯！1分鐘冇自己，你哋即刻轉去第2樣。呢個全世界嘅現象嚟噶啦嘛。1分鐘咧都俾多佢啦。啲短片咧，如果15秒內冇料到啊，我晨早就轉 channel 啦。哇！咁你話死唔死啊？咁冇耐性都有嘅。你而家就話睇機啫。喂，咁嘅態度去做嘢，你實揸兜啦你。肥佬，你又唔使幫我揸兜啊，因為咧嚟緊下一代個個都係咁噶啦。仲有啊，喂，冇耐性唔係重點啊，重點咧係我哋冇時間啊嘛。嗱，個個要翻工趕 deadline 啊，係嘛？所以咧倍速文化咧先係生存之道嚟嘅。其實咧你哋諗真啲啊，唔單單係睇劇啊，喂，其實生活上好多嘢咧已經係倍速緊噶啦，係咪先？嗱，如果唔係啊，點會有即食麵呢回事先？喂，仲有可以沖即溶咖啡啊嘛。嗱，仲有嗰啲咩快速湯粉包咁樣，哇，呢啲咧可以代替4個鐘頭嘅老火湯噶啦。你要效率啊嘛，咁咪冇得質量咯。咩啫？咁有啲即食麵都不知幾好味啊，你都有賣啦。輝仔啊，有好多嘢係急唔嚟噶。嗱，好似我拜神咁，我要同觀音菩薩祈求。我都要逐樣品過佢聽啦，係嘛？講呢啲係嘛？阿三姑，咁你知唔知咧？其實藏傳佛教係有種法器，差唔多家家都有嘅。好似咧個鈴鈴咁樣，用手轉一圈咧，就當念咗次經噶啦。好嘢喎，輝哥仔，嗰件你叫做轉經輪啊！你都識啊？我識咧，咪就係多得我喺網上面咧睇得多嗰啲短片咯。倍速睇 podcast 嗰度學翻嚟噶，多得依家咧 AI 嘅幫助，好多嘢咧都可以倍速進行嘅。係啊，肥佬勾啫嘛。咁即係你都好認同倍速文化啦，係咪啊？咁梗係啦。如果俾我人生啊有個倍速器嘅話，俾我袋住周圍走啊，哎呀，我仲開心啊，真係。開心？係啊。點解啊？有啲咩人咧唔想聽佢講嘢嘅話咧，咁咪可以俾佢1.5倍速，甚至係2倍速咯吓。最唔想聽嗰啲咧，16倍速，直接飛到尾啊，唔係咩啊？哇！你咁講真係有啲似科幻故事喎吓。杜叔，我相信咧科技發達嘅，嗱，某一日話唔定咧，大家都可以加速添啊！嗱，即係咁啊，時間啊冇得加，係咪先？如果大家都可以加速嘅話，咁變相時間咪應該係多咗咯，係咪先？哎呀，你個輝仔啊，零舍多古靈精怪嘅諗法嘅。咁你最想邊個講嘢快速啊、加速啊吓？三姑，咁梗係學校嗰啲導師啦嘛，講嘢咁鬼悶，咁你咪走堂咯，走得多佢追得上咩？啱㗎，所以都係要聽嘅。不過咧，如果有1.5倍速去聽咧就最好啦。第二個，梗係我阿媽啦嘛。如果阿媽講嘢，我教佢2倍速啊，咁啊正咯。如果係周老闆咧，佢啊，係啦，佢成日都講歷史咧，咁鬼長氣，一定要2.5倍速添啊，咁啊最 fit 啦。係咪咁啊？你知唔知我而家講緊乜嘢啊？喂，等陣先，咩事啊，肥佬？你話咩話？你唔係想試下我倍速講嘢嗰陣係點嘅？嗱，而家我咪試俾你睇咯。喂，乜料啊？聽唔清楚啊？你講多次。你個衰仔梗係鬧得少啦，成日諗埋啲無謂嘢。嗱，而家你如願以償啦。杜叔啊，你聽唔聽到肥佬講緊咩啊？乜你唔係好中意加速人哋講嘢嘅咩？而家你咪感受到呢種感覺咯。喂，咩事啊？點解杜叔你都會係咁噶？三姑啊，你聽唔聽到佢哋講咩啊？
南無觀世音菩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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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無觀世音菩薩。死啦！咩事啊？點解一個二個變成咁噶？你唔係想加嘅咩？咖啡，輝仔。唔該啊，唔該長嫂。唔使。哎呀，有冇搞錯啊？喂，輝仔，你嚇死人咩？睇緊咩咁刺激啊？唔好意思啊，長嫂，我煲緊劇啊，仲要係最緊張嗰幕添啊！煲緊啲咩劇啊？點解你睇嗰個畫面？點解啲人講嘢咁快咁嘅吓？哎呀，長嫂，我用緊1.5倍速睇緊啊嘛，係快啲嘅。咁樣睇法，睇到眼花啦！真係追唔到喎，追唔掂噶。呢位大學生打慣機噶嘛，懵婆，你就梗係追唔到啦。喂，輝哥仔，哇，咁樣睇法，好好睇咩？而家啫，有咩問題啫？喂，其實我覺得幾好啊，我已經習慣咗添噶啦。話你哋知，2倍睇啊，我都好輕鬆啊，真係。點解要習慣睇得咁快啫？哎呀，時間有限啊嘛，度叔。咁多好片要睇，我點睇得晒？嗱，多得呢個倍速功能咧，我先可以短時間咧煲到5季60集啫。哎呀，你咁樣啊，唔係煲劇啊，係吞劇啊！哇，喂，大叔識玩食字啊！我就話咧，吞得晒咯，咁咪好咯，快靚正啊嘛！咁樣吞法啊，會消化不良啊！等陣先，咪住，點解頭先咧你哋講嘅呢番說話，我好似聽過咁嘅啊？你發咩噏風啊，大學生？唔係咧，係，我啱啱醒起啦！尋晚咧，我好似真係發過一個夢咧。同頭先個場景一樣噶，同你哋講埋咧同一番說話噶。你係咪打機打得太多，打懵鬼咗你啊？喂，阿老周，輝仔呢種情況啦，法國人叫我呢啲叫 déjà vu，似曾相識啊。唔係啦，我尋晚發咗個咁嘅夢，我差啲唔記得咗，我依家諗翻起啦。好似預知未來咁啊！輝仔，你講到咁得人驚嘅，使唔使三姑俾做平安符你啊？咁又唔使，不過我覺得好奇怪啫。阿輝，唔使奇怪嘅，正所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啊嘛。有時夢啊係會帶嚟一啲啟示嘅。嗱，不如咁啦，我同你分析一下。聽你頭先咁講咧。你喺度睇緊劇啊嘛，用加快速度嚟睇啊嘛，咁喺夢裏邊係點樣先？夢裏邊啊？係啊，咁我記得咧，佢哋幾個都反對人睇劇係要加速咯，咁我梗係唔同意啦，我梗係支持噶嘛，時間有限，咁咪逐點咁樣反駁佢哋咯。點知咧？最後佢哋一個二個竟然咧講嘢都突然間加速走晒音咁樣啊！最後咧快到我都唔知佢哋講緊乜。阿輝仔啊，我覺得你呢個夢啦都幾有象徵意義噶噃。你喺夢裏邊啊見到嗰啲人講嘢快，嗰啲聲音走晒樣，就因為你個腦咧俾現實嘅倍速文化搞亂咗你嘅節奏啊！我亂咗？係啊，大編輯，我都不知幾清醒啊！我睇嘢快啲啫嘛，有啲咩咁大件事啫？就係而家啲網上平台啊，加咗個倍速掣啊，嗰啲人一覺得慢嘅時候就可以加速啦。長期睇得多啊，有專家話咧會刺激人體嘅交感神經，令到身體有機會處於壓力狀態啊。有冇咁誇張啊？咩誇張啊？唔係個個都係噶，不過有呢個可能。另一樣咧，追求快速啊嘛。係會影響理解能力咧，特別係1.5倍速以上啊，因為倍速會令聽嗰個難以理解細微嘅聲音變化同埋內容啊嘛，久而久之會令記憶減弱，大腦杏仁核咧處理情緒嘅能力咧係會減退噶。
喂，係咪咁得人驚啊？咪係咯，喂，呢啲個別情形嚟嘅啫係嘛？係，咁你咪聽下當參考咯。不過站喺製作劇集嘅人員嚟講咧，同埋嗰啲演員啊，佢哋就會極度反對呢啲倍速功能噶。荷里活幕前幕後啊，都曾經聯署反對啊。今日諗都諗到啦，喂！成套戲嘅燈光啦、化妝啦、佈景啦、演技啦，個個都係用心製作同埋演繹噶嘛。俾阿輝仔啲咁嘅速食派，一個就係肥哩肥嚟過眼雲煙，全部心血都白費啦。喂，你講還講，你又唔好手指咁樣指住我啊，肥佬。繼續講你啊，真係。喂，仲有啊，現實啲講句話，如果唔係多得呢幾個掣啊，我點睇多幾出戲喎？係咪先？咁啲戲啊唔夠點擊率嘅時候，哎呀，嗰班製作人有公開咩嚇？好啦，輝仔，講翻嚟呢個有預兆嘅夢啦啊，未必係預知未來，只係咧反映你嘅焦慮咋，就係你想控制時間，結果咧俾時間控制翻你啊！咁樣咩嚇？喂，我咁多嘢搞，咁確實咧係時間變得太短啊嘛！時間咧係冇變到，係你個心急啫。你一心急咯，做乜嘢都想快啲完噶啦。咁你點享受到呢個過程啊？又，咁你估咁樣啊，淨係得我咩？嗱，話你知，根據2022年啊，日本一個網絡平台嘅調查，有接近50%嘅 Z 世代啊，即係年齡咧15至24歲嗰啲咧吓，已經習慣咗睇視頻咧係用倍速噶啦。喂，事隔咗3年咯，我估個數字啊，只會越嚟越多嘅啫。哎呀，輝仔，你唔使講咁多啦，即係啲人咧，寧願快啲睇完，都唔想慢慢去感受。當然啦，不過最大嘅問題咧，係耐性同埋專注力越嚟越短啊嘛。好多心理學家都擔心啊，呢個文化咧會令下一代咧冇專注力聽長嘅對話，睇長嘅文章。甚至會影響人際關係添嘛。係啊，都話大家咧係想慳時間咯，大編輯。輝仔慳時間喎，有啲嘢係唔快得噶。嗱，好似花要開啦，湯係要滾啦，情咧要醞釀噶嘛，乜嘢都講快。阿老周，你講得好啱啊！我哋係老派啊，日日睇電視，聽收音機，追一集劇。嗰份期待咧，先至令到我哋自己投入噶嘛。洗碗都係一樣啫。阿老周啊，你千祈唔好催我添噶。叫我洗快1倍。咁嗰啲碗碗碟碟啊，就會有洗潔精味啦。晚下手咧，我就會打爛多幾隻噶。哇，好嘢噃，懵婆，你入呢啲位係最快啊！你真係。18樓 C 座 D 加速1.5倍，經已播放完畢。18樓 C 座。杜贊，監製陳聰。學海有排捱係由金剛、朱雪梅、陳慕賢、李錦、何文光、陳聰聯合播出。張老闆，你忙完未啊？有嘢講啊，大聲啲啦！鬼食泥咁講咩啊你啊？有啲嘢都係想同你商量下。老實講，周記名句，至愛親朋賒借免問，記得嘛？哥哥啊，我成日聽人講話禮下於人必有所求噶。我頭先就搖到嗰個孤寒度同阿費清呢喺度密針。而家見到你哥哥啫。忽然間就見晒樣，好犀可氣吓！你方唔係啊？呢兩隻嘢夾埋想作治你咩？你千祈唔好上當啊！喂，你個紅姐啊，
其實你係妄想被迫害啊，定係慢性諗多咗症候群咧啊？費清，你講咩啊？咩啊？想撩交嗌啊？就係咁咯，真係啊！咪嘈你真係阿紅姐，哎呀，唔好講作字咁鬼死難聽啦，真係批評我度咧就冇所謂啊，之但係話晒啊，周老闆佢啊英明神武啊，喺周記啊登台點將指點江山喎，俾我度啊作字到啊！講出嚟啊，有冇人信先？喂，阿郭雲度，係，喂，原來你有嘢同阿周老闆傾咩啊？係啊，喂，咁我哋方唔方便啊？聽埋一份噶哎呀，聽埋一份冇所謂，點會唔聽得啫？有各位街坊在場，咁大家俾些少意見參詳下都好嘅。啊，明明係孤寒度有嘢同我哥哥講，又關你冇牙三姑事。阿紅姐，本來咧係阿三姑嘅事，之但係咧我度想乘機啊搭翻一轉順風車咯。正如大家都知啦，係嘛？周老闆喺灣仔有江湖地位嘅，做生意啊又洞悉先機啊！唔好帶我遊花園嚇，講嚟講去都唔入正題，直接講得唔得啊？得，點會唔得啫？我想提出啦，係一個關乎周記未來嘅發展嘅雙贏方案啊，周老闆。嗱，勞煩在座咁多位街坊幫忙講多兩句好說話，美言幾句，我讀多謝晒 ，thank you。你唔使喺度賣口乖啦，出賣我哥哥嘅嘢咧，我周紅咧係絕對唔會做嘅，慳翻啖氣啦。哎呀，紅姐都話咗雙贏咯，哎呀，你聽咗先得唔得？周老闆出糧俾我噶嘛，我點會出賣周記真係？哎呀，聽我講啦，係咁嘅，我有個契孫啊，啱啱讀完中學，佢又冇書完啦。咁上個禮拜我咪託阿輝仔上網同我睇下有啲咩課程係啱佢讀嘅，等佢學翻門手藝咯。嗱，冇錯啦，就係咁樣啫吓。咁啊真係笑死人喎！人哋個契孫想學手藝啫，又關你孤行度事。哎呀，乜你咁講啊？董伯伯做特首嗰陣啊，已經呼籲香港人啊要終身學習噶嘛。我度份人咁有上進心係嘛？見到啲課程都可能啱我讀啊。喂，家陣係咪唔俾我讀進修增值先？孤行度啊，你今年貴庚啊？早20年前你想我增值咧就差唔多，而家先嚟講，臨到學吹打。紅姐我都唔想噶。哎呀，後生嗰陣啊，我都以為啊，就算年紀大多少啦，起碼都可以搵翻份停車場啊，或者係隧道收銀工嚟做下嘅，甚至啊看更都怕得啩。哎呀，真係估唔到，而家連埋嗰啲乜工種啊，都開始俾自動化取代先得噶。唉，分明，呢啲就社會嘅錯啦。咁啊，自動化咧就大勢所趨嚟啦。而家唔單止大廈保安啊，大量採用咧閉路電視啦，連街邊抄牌啊同維持治安啊，都引入無人機高空巡邏啦。喂，仲有你啊，大嬸早排我咪講嘅，話荃灣啊有個商場啊，嘗試引入機械人咧搞衛生喎，聽講話咧成績唔錯啊。又再有咧商場咧會幫襯同呢一種嘅技術喎。喂，我問你驚未？我未驚過。肥佬周，街市啲人話，連嗰間公司自己都承認，除咗啲大型商場，一般細嘅商場，或者食肆嘅廁所啊，因為嗰啲門嘅咩闊窄關係，同內籠設計冇統一標準噶，根本咧都用唔到機械人入去搞衛生啊！係啊，周老闆啊，就講你大寶號嗰個廁所咁啊，入到去要上2級噶，撲死個機械人都避得天光啦。不過一件還一件社會不斷進步嘅，個人點都係要有需要增值嘅，所以的士高我咧實撐阿孤行度去進修噶。多謝。你個咁嘅的士高講得咁叻咁口響，
咁多年嚟啊，你又進修咗啲咩咁巴閉啊吓？好話啦，紅姐，我的雪糕啊，唔單止節節領先，簡直沿途快放添咧。就講研究馬匹血統同埋往績記錄啊，我從來冇荒廢過學業噶。至於各大足球聯賽啊，一樣冇走堂啫。就算因為開工啊，實時上唔到堂，一有機會一定會補課嘅，重溫翻晒咧所有嘅賽事嘅。你唔信嘅，大可以問阿輝仔啊。咧足球呢科啊，佢係我同門師兄嚟嘅。係啊，乜你兩個係書友嚟㗎？我閘住長嫂，喂，乜書聲咁難聽㗎？哎呀，啲時哥，你話晒有本錢喎，放多些少時間喺呢方面做多啲學術研究，怕且都會有斬獲啊！我度想勞動人民大翻身，來來去去只得一味啊咋，就係諗計點樣將每個鐘頭嘅個人收入提升咯。嗱，所以頭先阿輝哥仔介紹有邊啲課程啱三姑嗰個契孫可以學翻門手藝嗰陣，哎呀，我度靈機一觸啊！若然我都可以揀到一科唔使俾學費嘅，反過嚟仲有些少津貼嚟讀喎。哎呀，咁就 very good 啦。哎呀，古航道，你都幾大想頭噶喎，唔使俾錢學嘢喎，仲話有錢拎翻嚟添。哎呀，都唔係噶，長嫂。我老婆有唔少嘅師奶朋友啊，就係咁咯。點啊？總之咧，專抄啲有津貼嘅堂上，學完一樣咧就學第二樣，既可以識多啲朋友消磨時間，兼且仲有些少錢落袋呀，真係隨笨有精啊！阿朵，你若然係有心學多樣嘢嘅，我點會潑你冷水得嘅？橫掂用你自己啲時間咯，咁咪上堂上到夠咯咩啫？使乜我周記批准？你幾廿歲人啦，自己揸唔到主意咩？哎呀，唔問你點得啫，係嘛？周老闆，我嘅意思係咧，想去揀一科啱晒周記需要嘅課程嚟讀。周記咧就追翻半份糧過我。咁萬一有起咩事上嚟，喂，我固然學以致用，周記又有人幫手，喂，止住下咳先啊嘛。正所謂一家便宜就兩家着，雙贏啊！咦喂，周老闆，喂呢個提議咧都未嘗冇得諗噶噃。嗱，我聲明先我同阿度咧完全冇夾過噶。係啊，就講周記後欄嗰條渠咁啊，嗰個咩陳大文議員成日話同你搞，哇，搞咗冇20年啦，怕且都係10年8年啦，係嘛？一個問題久不久就翻發嘅。若然有個自己人學到3兩下散手識搞嘅，喂，萬一條渠再爆點都可以即時撳得下啊嘛，就係咁簡單。係喎，阿老周，佢講得啱等得嗰個通渠師傅嚟到周記你後欄起碼都要浸3幾個鐘頭啦。嗰逢咁嘅你，唔供到周記呢下走晒期啦如果阿度學識通渠，點都幫到手又阿度咁言下之意咧，即係想周記津貼你去持續進修咁話啦，係咪？就係咁啦。哎呀，周老闆一講就明晒噶啦。不愧係精明嘅生意人啊！咁你想教邊科先？如果真係好似阿揸車佬建議去學通渠嘅，怕都可以咧諗下嘅。又唔使日日上堂啦，係嘛？支半薪俾你，每個月使得幾多錢啊？哎呀，張老闆，當我度去學半年好未啫？你俾盡啦，咪嗰1萬幾千好未啫？咪當買定個保險咯。有個人應急，乜都睇翻晒啦。一於咁話啦，咩一於咁話？你幫我話法啦，我唔使計數噶。喂，阿度叔你諗清楚未噶？你去學通渠真係。喂，你剛才咧明明唔係咁講噶，乜你唔係咧話想學咩油漆批檔嗰啲咩？咩啊？呢輪仲唔係有人鬼拍後尾枕你兩個仲唔認？一早夾埋嚟想捉住我哥哥咩啫？是但啦，我哋唔想講佢都講埋啦。我本來咧就係推介阿三姑個契孫去修讀嗰啲建造業相關嘅課程嘅。嗱，我頭先睇過個網頁噶，開埋出嚟俾阿三姑睇噶啦，都已經。不過咧，
阿度叔佢見到咯，跟住就話想學埋一份咁啫嘛。係啊，阿輝仔你仲講話有啲課程咧有津貼俾嗰個學員噶嘛？係啊。咁我契孫既然唔係讀書嘅材料咯，學翻門手藝都唔錯啊，嗬！哇，原來輝仔你介紹阿三姑嘅契孫去學紮鐵啦吓？阿長嫂啊，係讀嘅建造業課程，其實咧就唔係淨係得紮鐵嘅，仲有好多嘢噶嘛。譬如話電器布線啦，砌磚批盪、泥水裝修同安裝水喉嗰啲都係噶。好多嘢咧都可以一邊做一邊學嘅。哎呀，咁我又唔知咁多喎。我淨係聽見街市嗰啲人講，話學識紮鐵咧好好揾噶，咁話噶。何止好揾啊？聽講學嗰陣啊，每個月有成過萬銀津貼噶。喂，阿度啊，喂，諗下，你去學通渠都老襯啊，不如走去學紮鐵把咧。哎呀，第時哥你唔好玩我咧，真係。莫講話我體能唔掂咧，就算我體能掂啊，學識紮鐵咁又如何啊？真係學紮鐵，我睇怕學識啊，佢係紮炮差唔多。係啊。喂，唔會紮炮咁冇陰功係嘛？周老闆，最新公布7月至到9月嘅失業率咧，雖然係升咗些少，都仲係3.9%嘅啫噃。冇錯，目前建造業係不景氣，咁你都唔使睇到咁淡係嘛？揸車佬，平均3.9啫，你用搣開個數字嚟睇真至得噶。香港失業嘅重災區啊，係喺建造同埋餐飲業啊。建造業失業率咧已經去到7.2%啦，餐飲咧都有6.8%啊，真係相當高啊！失業率高咁咪點？我記得我哋嘅財政司副司長，佢做發展局局長嘅時候啊，曾經力推叫啲後生仔走去學紮鐵㗎。我記得佢嗰篇係叫做《鐵漢柔情》嘅網誌噶。講到建造業係香港經濟重要支柱之一，喺芸芸咁多工種之中咧，紮鐵係佔有舉足輕重嘅地位嘅。佢當時提過喺地盤紮鐵個賠率好高噶。賠率？唔係賠率，一時口快講錯添，應該係人工先至啱。我記得當時佢話初入行已經日薪1000蚊噶啦，做得3-5年，成為註冊熟練紮鐵技工之後咧，日薪可以去到2500噶。係咩？局長真係咁樣講過咩？係啊，梗係有啦，肥佬，佢喺網上面真係咁寫噶嘛。搵出嚟俾你睇下啦吓。嗱，局長當年嗰篇網誌咧就講到紮鐵業前景嘅時候，仲提到新市鎮嘅房屋需求增加，將有助推動紮鐵業發展咁話。大學生都叫咗你唔好一味讀死書啦，揸車佬都識得講啊，係當年嘅說話啦。我唔該你睇真啲啊！佢係幾時呼籲啲後生仔入行學紮鐵噶？扯咩啫？會有幾耐啫？最多咪咩？睇過先，唔好嘈。2019年講嘅咯，幾年前啫嘛。大學生，而家係2025年啦，仲有2個月就玩完啦，接近尾聲啦。咩玩完啫？就算係尾聲咁又點？咁啊點啊？有數得計噶嘛？嗱，當啲後生仔響應佢2019年嘅呼籲啦吓，咁年齡之後讀完入行，咁做翻咗3-5年即係2024年啦，咁點都可以成為註冊嘅熟練紮鐵技工啦，係嘛？喂，啱咯，咁咪啱晒多時間。你話啱晒？喂，香港地產市道不景，係由2023年第4季開始噶噃。所謂此一時彼一時啊！佢當年呼籲後生仔入行學紮鐵，同而家比已經係2個世界啦，大佬。咁啊死啦！我契孫咧真係有心學翻門手藝噶。哎呀，咁應該聽邊個講先啱啊？你話早幾年學識紮鐵啦，今日要再走去學倒水泥喎。咁會唔會嗰頭學完倒水泥之後，又話流行啲膠水噶？哎呀，咁點算啊？咁豈不是同阿輝仔嘅處境一樣？讀極都讀唔完咯。喂，講咩啊你？的士哥啊，世界就係咁噶啦，世界變咗，你就要適應噶咯。唔通要政府官員包
你生仔啊？阿紅，普通打工仔能力有限，冇法子啊左右市場就話見步行步啫。但係身為制定政策嘅官員噃，應該識得超前部署噶嘛。後生仔啊，將人生最當打嘅時間響應你嘅呼籲，走去學一門手藝啊，佢要花相當時間噶噃。結果學完冇幾年，你就話唔興喎。喂，你講就容易咯，人哋點算啊？係咯，咁咪係咯，真係係啊，人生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計劃噶嘛。各自有唔同嘅家庭生活又要工作同生活之間咧取得平衡唔好講咩啊，一邊就鼓勵大家生仔，一邊又勸你要不停咁進修。喂，身為打工仔啊，你話佢點樣應付好啊？咁又係啊，嗬，係咯。哎呀，三姑啊，sorry 啊，我聽完咧阿肥佬頭先咁講，同埋睇翻啲官員最新嘅言論咧。我估我都要修正下頭先俾你嘅建議先得啦。哎呀！嗱，咁既然政府咧而家講到明，未來公營房屋就會大量採用預製組件啊嘛。咁睇嚟咧，你個契孫最應該去讀嘅咧，就係嗰啲咧組裝合成組件嘅安裝課程咯。嗱，即係咧去學砌模型咁啊。嗱，我估咧讀1至6個月啫嘛，係嘛？又有津貼，喂，真係快靚正。咁都係。咁照計點都唔應該3幾年之後又是再改口嘅話唔用呢個咩預製組件再興翻紮鐵釘板同埋落石屎嘅喂，話晒起樓怕唔會好似搞時裝咁一時一樣啩？喂，大學生嗱，你既然應承得阿三哥幫佢個契孫揾課程咧，不如就送佛送到西啦。點你一定要睇清楚，學呢啲泥水油漆同埋批盪嘅課程究竟係學傳統手藝咧，定係學操縱機械人嚟做咧？喂，咁究竟係學傳統手工藝，定係學操控機械人嚟做啊？哥哥學得泥水油漆批盪呢啲嘢，就一定係學傳統工藝噶啦。對唔住究竟邊支炒長啲咧？我真係唔識答你我淨係咧知業界嘅大趨勢咧，講到明係會大量利用機械人做牆身噴油同埋做泥水批盪嘅啫。若然連政府都支持嘅，周記都係嗰句啦怕三姑你個契孫咧花完晒心機同埋時間學成傳統手工藝嗰頭就俾機械人取代的話咧，咁啊真係嘥心機捱眼瞓。老周，你真係講得啱我契孫想學門手藝，無非係想佢投身嘅職業有保障啫。如果不停要追落後嘅，咁要學到幾時三姑，正因為連做官嘅自己都冇水晶球啊嘛，我哋做小市民嘅唯有自求多福係啦。嗱，講真我之所以忽然間轉軚，諗到叫周老闆支半身俾我代學通渠，正因為周記嗰條渠根本係冇得解決嘅，正式係長通長有。咁我度咁唔使學完一樣又去學第二樣嘢咁煩係嘛？你啦，度咁得未一句講到尾，阿度，咁你就去揾下有邊啲通渠嘅課程啱你嘅，你揾到先同我講咧。周老闆，牙齒當金使喂，肥佬周咩你咪咁偏心既然咧支持阿度去學通渠嘅，咁可唔可以支持我長嫂讀翻幾個短期課程咁啊？大嬸，阿度咧去學通渠就話雙贏啫。喂，咁你話俾我聽啦。你想我學啲咩嘢先？會益到我周記噶？你講啦。如果有嘅，我一定支持你。肥佬即咪係咯，我長嫂想去學美容化妝你車咗邊條筋而家懵噃咩津貼你學美容化妝哇，睇下你個貓樣學嚟學去咪搞到成隻歐烏咁嘅樣。喂，1年365日淨係得聽晚係萬聖節同埋舊曆7月14日先用得着啫嘛，你唔好同我玩嘢我撞鬼你做嘢啦去講。18樓司徒啲學海有排藝，
經已播放完畢。18樓 C 座，編劇邱思圖，監製陳聰。小心選購大眼仔，係由金剛、朱雪梅、陳慕賢、李錦、何文光、陳聰、東東聯合播出。你搞乜鬼啊吓？一代二代咁樣走爛啊吓？哼，你又走爛啊？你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啊？唔知，梗係唔知啦你。今日係萬聖節啊！今晚咧我班姊妹咧搞 party， 我梗係要去撐場支持噶啦。萬聖節，哦，話扮鬼扮馬嗰啲係嘛？係啊，做咩啫吓？呢袋啊！係裝住我今晚要着嘅衫噶。哎呀，咁你聽啊，我今晚咧要扮巫婆。哎呀，似啦，笑咩啫？長嫂話似啱啦。喂，巫婆要扮嘅咩吓？阿紅姐你本身就已經十足十啦。收聲！哦，咁講係咩意思啊？唉，好心你啦，幾十歲人啦，仲玩埋呢啲咁嘅鬼嘢。大嬸啊，慶祝萬聖節咧，有分年紀嘅咩吓？唔信嘅，你今晚去蘭桂坊度走個圈，你睇下咩年紀嘅人都有噶。係，咁萬聖節主要都係嗰啲後生仔同埋細路仔先啱玩嘅啫。啊，話唔定我個女咧就啱晒年齡啦。就因為我嘅心境咧，可以長期都保持年輕咯。係嘛？啲士哥啊，咁你今晚會帶個女去邊度玩啫吓？即係玩乜鬼啊？聽日又要翻學，早啲瞓好過啦。何況我哋又不嬲都唔玩萬聖節嘅。可心你啦，的士哥，細路仔慶祝萬聖節咧係童年嘅回憶嚟噶。你唔帶個女出去玩，唔驚佢將來會怨你咩？吓？喂，會嘅咩？梗係會啦。其實咧，我都冇乜點玩過 Halloween 嘅，我真心唔明咯。喂，其實咧，萬聖節有咩咁值得玩啫吓？喂，既然係咁，我仲以為你會約埋朋友仔一齊去主題公園玩鬼屋添。喂，聽講場邊好墟冚噶，咧我有記者仔啊，年都去嘅。大編輯啊，我諗呢個廢青咧唔係唔想啊，只係冇人陪佢去玩噶。講咩你？講咩？當身邊啲朋友啊個個都拖男帶女，唯獨是你一個人係 A0啊！咁啊真係可醜死怪嘅。哇！你個紅姐你咩人嚟噶你？你做巫婆真係啱噶啦。咩啊？你把口啊，仲讀過童話故事裏邊嗰啲巫婆添啊！每個人嘅興趣唔同，有人中意熱鬧，有人中意寧靜啊嘛。係啊。你好似阿英啊，喺英國住咗咁多年啦，佢屋企啊都唔會特別慶祝嗰啲萬聖節啦。會唔會阿英係教徒啊？一般嚟講，教徒係唔會慶祝萬聖節噶噃。香港嘅教會學校啊，更加提都唔會提噶。唉，萬聖節咧都係呢10幾20年先至興嘅啫嘛。以前香港啊，邊度有啲咁嘅嘢玩嘅？哎呀，大嬸啊，你乜都唔識，你真係咩啊？全世界啲人啊都會慶祝萬聖節噶。咁我哋香港啊係國際城市嚟喎，點可以執輸噶？係咩？我唔知喎。正抵話真係，唔該你得閒啊，出去望下個世界啦。哇，阿紅姐啊，你又講到自己咧，好似行遍全世界咁樣喎嚇。其實你來來去去啊，你唔係北上咪去日本，你唔係日本啊咪就最多去越南嗰度探親家。難叻啊！其實咧又唔係全世界都咁流行慶祝萬聖節嘅。如果講到有濃厚節日氣氛嘅，喂，來來去去只得美國同加拿大嘅啫喎。喂，唔係喎，大編輯啊，你話澳洲紐西蘭冇咩吓？
我契女話，每逢10月尾，超級市場有好多古靈精怪嘅糖果賣噶。我仲以為咧係為咗準備俾啲細路拍門攞糖嘅添。唔係我啲超級市場同埋商場啊，就一樣有好多佈置同埋賣糖果噶啦。咁啊，但係唔代表一定要細蚊仔拍門攞糖啊嘛。係啊，個個地方都唔同噶。我有個親戚啊，去咗澳洲20幾年啦。佢話除咗第一年有3個細路拍門攞糖之外咧之後嗰20幾年啦都未見過啦。咩？連準備都慳翻啦，就係咁簡單。唔係啩，啲士哥？我仲以為外國啲人一定會慶祝萬聖節嘅添。根本就唔關事，就好似華人過農曆新年啫嘛。全世界唔同嘅華人社區都有唔同嘅慶祝方法啦。的士哥唔止過年啦，端午節都夠係啦。淨係講馬拉粽同埋廣東粽，無論係材料同埋顏色，分別都好大噶，味道根本完全都唔同嘅。嗱，講翻萬聖節啦，其實全世界嘅節日氣氛呢逐漸下降啦。據講係同治安有關喎。正常啊！你點知出面拍門嗰個係咩人啊？我啱啱拍門攞糖食嘅，梗係細路仔啦。你以為啦？若然開門先發現拍門嗰個唔係細路仔，而係揸住啲槍嘅陌生人，你點算啊？呢撞鬼咩？邊有咁多人揸槍啊？就算唔使揸槍，揸把刀、揸碌棍，你個死啦！嗱，除咗屋裏邊嘅人呢，身為家長一定會擔心拍門攞糖嘅細路仔會俾人拐咗去啊！咁狼死噶？爺媽媽治安差，好出奇咩？以前唔係未發生過咧。以我所知咧，嗰啲家長通常都會喺身邊傍住，又或者企喺附近遠距離咁夾到實噶。都係啫。相比起幾廿年前而家確實多咗好多顧慮噶嘛。咧，所以近年外國多咗一種玩法啦，新玩法嚟嘅，就係揸車去派糖。即係點啫，大編輯？即係個大人咧揸住架車，載啲細路仔拍門去攞糖咁啊？唔係，就係嗰啲人揸車去一啲指定嘅泊車位，大人咧就打開車尾箱，等啲細路仔走過嚟攞糖啊！咁樣咋？係啊，咁相比起咧拍門攞糖呢樣玩法真係冇咁多驚喜。咁你要驚喜定係驚嚇先？再講啦，你派糖你估真係咁容易噶？派錯糖一樣有危險啊！你個哥哥又唔係派毒藥，有咩咁危險？你點知走嚟攞糖嗰啲細蚊仔對食物有冇敏感先？咁你知道如果亂派糖，隨時會累死人嘅。咁真老周我知好多人對花生咧係有敏感噶。係啦，你話食錯半粒咧，咁大件事。咁咪就係咯，唔小心食死咗人點算啊？你點樣賠翻個細蚊仔俾人啊？老周準備喺萬聖節派糖咧係有分類嘅，有啲會講到明邊啲糖係安全，你又唔使太過擔心嘅。總而言之，而家全世界治安差咗啲細蚊仔又矜貴咗，顧慮自然多咗噶啦。咩都係嘅。同埋而家嗰啲細路仔又未必咁中意玩萬聖節嘅，始終時代唔同咗嘛。有乜咁出奇啫？個個自細都係俾啲電子奶嘴湊大噶啦，個個都機不離手，仲點會期待一年一度出街拍門攞糖食啊？莫講話萬聖節啦，就算聖誕節嘅氣氛都跌咗唔少啦，係咪？仲有喂，而家嗰啲嘢貴咗好多噃。嗱，有外國調查話咧今年萬聖節嘅糖果價錢比往年就升咗10%以上，朱古力嘅價錢加價幅度特別多添。朱古力加價，喂大編輯會唔會係原材料可可豆係加咗價咧係嗱，據講今年全球嘅可可產量減少啊嘛，加上物價通脹，結果咪連買粒糖都貴咗咯。同一時間，全世界都窮咗真。總之有好多原因令到近年全球嘅萬聖節氣氛不斷減退啦。呢個現象疫情之後冇停止過噃。不過打機咧就差唔多個個手機遊戲咧都有萬聖節嘅特別活動噶。打機咧我覺得仲好玩過咩出街拍門攞糖啦。我聽你哋咁講，
香港萬聖節嘅氣氛，講唔定呢仲熱鬧過外國其他地方喎。咁起碼我哋香港嘅主題樂園啊，都仲有鬼屋玩啊！三哥睇地方啦。喺外國飲酒嘅地方同香港一樣啊，好熱鬧嘅。只不過去到屋村呢，點都唔會有特別慶祝活動噶啦。你話萬聖節啊，去蘭桂坊啊一定熱鬧啦。呢方面呢，香港確實係唔會輸蝕俾外國嘅。喂，話時話喎。將粒尾無啦啦飛咗去日本，唔通係為咗慶祝萬聖節？大嬸咩啊？點解你會覺得日本過萬聖節有氣氛呢？你去過啊，定係發夢發過啊？哎喲，斷估㗎咋？日本電視節目啲人成日都扮鬼扮馬噶嘛。就講嚟聽啦。早喺幾年前啊，東京嘅澀谷街頭咧，實情有唔少慶祝萬聖節活動嘅。吸引到唔少年輕人同埋外國人去慶祝噶，只不過咧而家散 band 咯，冇得玩啦。唔通係同疫情有關吓？呢個又唔關事喎，三哥。唔關事。事緣喺2018年呢，嗰啲人喺街頭玩得高興之際，忽然之間秩序大亂，仲有人推冧咗一架泊喺路邊嘅輕型貨車，最後仲憑閉路電視嘅記錄拉咗幾個人添啊！哎呀，咁好明顯都係啲人飲醉酒啦！飲醉酒唔使負責啊，真係嗱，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啲人啊！飲醉酒千祈就唔好揸車，有必要時咧記得 call 下的士高幫手啦。係啊，今晚保證即 call 即到啊！嗱，點講都好啦，大家玩還玩啊！玩嗰陣要有分寸，檢點啲，千祈唔好樂極生悲啊！早晨，周老闆，早晨各位。早晨啊，發仔。今日唔使開工咩？喂，就算做老闆啊，每個禮拜都要放自己一日假噶。睇鋪呢啲嘢咪交俾啲伙計咯。八仔果然係年青人啊，為咗萬聖節啫，都要放自己一日假。咁咪唔係咯？如果我係為咗要狂歡萬聖節，今晚一定係玩通宵，聽日先至放假噶啦。喂，嗱，我最怕咧就係出街見到咁多人嘅開 party，唔好搞我。哎呀，真係估唔到，原來阿八仔你都係宅男嚟噶喎。做宅男有咩唔好啊？哇！一陣我食完個靚早餐，就一個人去行山，行完山就食飯，食完飯就翻屋企煲劇，喂，正啊！哇，咁一陣間要行山，不如咁啦，食個特餐啦，飲翻杯金牌咖啡提神啦，好唔好？好啊，唔該晒周老闆。得，唔該。喂，阿八仔啊，坐低先。嚟，飲杯茶先啊。好啊，唔該。喂，台面有對大眼仔喎，邊個㗎？係我㗎，你乜水啊？亂咁掂人哋啲嘢，你真係唔好意思啊，小姐，我咧有職業病啊，一見到所有同眼睛有關嘅商品咧，都好有興趣嘅。八哥仔啊，你係呢個驗眼師嚟噶嘛？我覺得你要幫埋自己驗眼添咯。喂，你前面呢位呢位阿姑嚟嘅，你叫佢小姐吓？喂，你個肺聽你講多次啊嗱。咩啫？仲有你啊！你係乜水啊？笑咩啊吓？你做邊行咁巴閉啊吓？阿八仔係專業嘅視光師嚟噶。唔係啊嘛？呢個僆仔係視光師。黐線嘅，乜視光師有樣睇嘅咩？我副眼鏡啊，都係要幫我配噶，人哋啲手勢啊，同埋技術啊，都不知幾好啊！多謝你，小意思啦，長嫂。咁呢啲係我嘅工作嚟噶嘛？係咧，小姐啊，請問你呢副大眼仔咧喺邊度買噶？你問你做咩又關你咩事啊吓？我都係想關心下你啫，因為以我嘅經驗所知咧，睇先，你呢副大眼仔未必係安全噶喎。怕
話咩喎？我今晚只係戴一陣嘅啫嘛。你鋪話法咧，只係戴一陣喎。係啊，就算係戴一陣啊，都有機會出事㗎。你要知道啊，呢啲大眼仔咧，其實同隱形眼鏡冇分別㗎。如果係唔合乎規格，就咁戴落對眼度，有機會出事㗎。咁啊係啊，嗱，呢啲俗稱大眼仔嘅彩色隱形眼鏡咧，喺萬聖節嘅 party 咧，係有好多人啊都會用到嘅配件嚟㗎。不過有視光師提醒大家，千祈就唔好從非正式渠道購入水貨嘅隱形眼鏡啊！佩戴未經視光師安全驗配嘅隱形眼鏡咧，係有機會增加眼疾風險嘅，甚至導致視力永久受損添啊！唔係啩？咩唔係啊？想嚇死人咩？哇！唔係講玩㗎。OK， 呢度嗱，如果小姐你有需要咧，可以揾我幫手㗎，呢張我卡片。喂，你係咪想乘機推銷兜生意啊？紅聽話啦，呢啲係八仔嘅專業意見嚟啊！你老老實實話俾大家知啦，你呢對咁嘅嘢喺邊度買翻嚟嘅？網上買嘅咯，個個都係咁買，都係咁戴嘅咯。咁係邊個廠嘅出品啦？嗱，我完全睇唔到有 HKMD 嘅表列號碼，嗱，睇嚟咧呢個就唔係正貨嚟噶啦。HK 咩話 ？HKMD 咩嚟㗎 ？HKMD 係衛生署嘅醫療器械列表代碼。嗱，正常嚟講咧，正貨嘅大眼仔應該就有嘅。咁使唔使講到醫療器械咁嚴峻啊？不過係大 con 啫喎。吓，大 con 咁貼身，點可以求求其其是但㗎？對眼咧就得一對嘅啫，嗱，壞咗就救唔翻噶啦。咁係啊，真係搏唔過噶。我有個親戚就係咁啦，有次唔覺意戴住副隱形眼鏡游水喎。喂，咁啊直頭咧同玩命冇分別啦吓。佢係一時唔記得咗啫，結果就因為咁啊，受到細菌感染，哇！睇咗好多次醫生啊，先至搞得掂啫。哇！浸下水都出事得咁誇張啊！係啦，有咁嘅可能噶，因為水入面嘅病毒同埋雜質咧，有機會附喺鏡片上面嘅。如果個角膜有微小嘅傷口，就容易引發感染，嚴重起嚟會有角膜炎噶。真係得人驚啊！我咧真係好唔中意戴隱形眼鏡噶。硬係覺得有啲嘢咧黐住嘅眼好唔舒服嘅，真係。咁戴 con 係好方便嘅，同埋好多女仔貪靚啊嘛。係咩？嗱，我個人嚟講咧，就比較中意戴眼鏡嘅女仔嘅。其實啊，好多四眼妹啊，除咗副眼鏡之後啊，會呀好靚女噶。咪即係咧哆啦 A 夢裏面大雄個阿媽吓。講就係咁講啫。呢但係好多女仔啊，唔係咁諗噶嘛。各花入各眼啫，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不過咧，醫療器械呢個問題咧，真係要關注下嘅。所以前排啊，我哋業界就有個協會做咗一個研究，訪問咗大約1000名市民，要佢哋分辨水貨醫療器械。如果阿八仔你兜口兜面咁問我咧，我一定係唔識分啊！放心啦，的士高，絕大部分人同你都一樣嘅啫。結果發現咧，只有1/4嘅受訪者識得分嘅啫。喂，同埋而家喺法例上，呢方面未受到監管。係啊，咁呢啲咪就係落後咯。萬一唔好彩出咗事，病人要走過嚟求醫，結果啊，咪又係消耗翻我哋嗰啲醫療資源。喂，八仔啊，係，以我所知咧，隱形眼鏡咧唔係個個啱戴噶嘛。係啊。長期眼乾嘅人咧係唔適合戴隱形眼鏡㗎。同埋咧，如果係長期戴住，同時又要長期對住部電腦工作，亦都係唔適合戴隱形眼鏡嘅。咁又真喎，八仔，有時睇電視睇耐咗啊，對眼啊真係乾乾地㗎，感覺咧好唔舒服㗎，真係。係啊，呢啲係常見現象嚟㗎。嗱，頭先咧阿的士高都講咗啦，游水嗰陣係唔可以戴㗎。仲有啊，嗱，各位女士聽住啦嚇，月事期間咧
盡量唔好戴隱形眼鏡啦。啊！哇！喂，呢個真係估唔到喎！喂，咩原因啊？哦，因為咧女士月事期間眼壓咧可能會上升，唔係幾好嘅。哦，仲有一點咧，好多人未必注意到㗎，感冒啊、發燒啊嗰陣，盡量都唔好戴隱形眼鏡。哦，感冒發燒都有關事。同大 con 啊、大藍都扯唔埋啦。嗱，本來咧就係冇乜問題嘅，不過當你食咗藥之後，身體可能會有其他反應嘅喎，咁呢一啲因素咧就另計啦。哦，嗱，阿紅，咩啊？聽到未啊？萬聖節扮鬼扮馬開心下冇所謂，只不過咧唔好揾自己對眼嚟較飛啊，會盲噶。哥哥啊，化個靚妝，戴個靚 con。玩得頭又開心啲啊嘛！啊，其實咧，紅姐啊，你有冇諗過咧？你落晒妝之後，個樣可能更加恐怖啦！喂，有得諗喎！費清，可能啊吓，你夠膽講多次？即係我意思係話，你落咗妝之後啊，個樣仲似隻鬼啊！哎呀，激死我啊！阿哥哥啊，你聽到未啊？費清又激我啦！哎呀，輝仔你又係嘅，收下把口，飲多杯金牌咖啡吧啦！好啊！18樓師姐姐，小心選購大眼仔，經已播放完畢。